所以而家呢個係邊個？呢個咪即係呢個咯，咪即係呢個咯。啊，係嘛？係啊。Okay，and then hold on。Hold on。你睇下佢幾賤，笑得。哎呀，好中意佢咁賤賤格格啊，賤得咁可愛。嗰個係精靈篤㗎啦。Open this one。仲可以呢個係乜嘢嚟㗎？唔知，你打開啦。係咩類型啊？有冇 tips 啊？你打開啦。有冇方向啊？俾啲方向我，即係食得嘅，唔食得嘅，唔食得嘅，裝飾嘅，唔食得嘅，公仔嚟嘅。係。哦，係啊，即係又係賤仔。你開啦。應該係啦，應該係啦。哇！呢個係 secret。唔知係唔係？你打開嚟睇啦。哦，即係又係盲盒嚟㗎，都係。係。blind box 喎，係喎，呢度寫明喎。但係邊個唔知？但係你睇唔睇到有咩特別啲啊？即係又係嗱，呢度側邊你就係話是但6個，是但一個。你有冇睇到乜嘢特別啲咧？我睇唔到呢度咯，一對。係 hold 住乜嘢咧？好似乜嘢 ？hold 住啲乜嘢啊？可樂。好似啲乜嘢？我話 hold 住啲乜嘢？係啊，可樂嘅代表啊！你咁中意飲可樂啊嘛？但係佢係 blind box 喎，會唔會冇可樂㗎？一定係有可樂，但係係就唔知邊咩個係咩款係。我而家開啦，唔客氣啦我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哇，好大個啊！呢個大啲，係個 can 嚟㗎喎。咩個 can 啊？個 can soda can，嗰個係 bottle。哇！好似我咁喎，好似我 hold 住你中意飲可樂㗎？奸奸詐詐、古古惑惑咁喺度笑，拎住罐可樂，好似我。但係仲有一樣仲似我係咩啊？又白又滑白雪雪，滑溜溜，又香又甜，個個都想要。咁咪有盤啦。咁你中意飲可樂啊嘛？咁我美國嚟，梗係整隻可樂俾你啦。哦，其實佢一樣 size 嘅啫喎。係啊。係啦，但係個盒大好多。係啦，個盒大好多。係啊。佢哋都係咁高咁大㗎啦。係啦。噔噔噔噔噔噔噔。OK。完。Bye。